我隔籬屋阿飛明就係靠呢一煲茶葉蛋喺市區買咗3套屋，2台加長版嘅拖拉機。琴晚我用2包5月神，終於將呢個價值10個 W 嘅配方攞咗翻嚟啦，學嘢啦喎！首先執翻嚟嘅雞蛋，我哋落啲鹽同埋清水洗乾淨蛋殼上面啲雞屎，冇屎味，食起身就會更加香啦。嗱，整茶葉蛋咧就最好用砂煲，如果用鐵鑊嘅話，有啲鐵鏽味就難食到飛起噶啦。跟住將雞蛋凍水落鑊，直接開5雷大火煮滾佢。嗱，大火煮滾之後咧，煮佢6分鐘就關火得噶啦。跟住將個雞蛋撈出嚟，直接放喺個凍水入邊。過咗冷河嘅雞蛋，直接用條羹邊烤邊轉圈，烤爆嘅雞蛋唔單止更加入味，而且撈出嚟之後就會有好靚嘅大理石花紋啦。跟住呢個茶葉滷水就關鍵啦，落幾塊薑片，幾條芫茜頭增加香氣，落啲豉油增加顏色。跟住就落一包呢個專用嘅茶葉調料包，跟住將個雞蛋放入滷水入邊，大火煮滾之後轉翻細火煮佢10分鐘就搞掂噶啦。哇，老香味濃，又粉又糯，整翻幾隻俾你嘅仔仔，日日朝早唔使你嗌，佢都會自動起床食完翻學噶啦。